Hello，大家好，我係港灣置業嘅競仔嚇。嗱，今日咧就嚟到咗雙月灣，為大家帶嚟呢個雙月灣唯一嘅一個空中嘅呢種複式嘅單位俾到大家。新樓嚟嘅嚇，唔係二手樓。咁佢呢度咧亦都非常之即係對我哋友善啦，首期只需要6萬蚊咧就可以上車嘅咯喎。咁月供咧低至30年嘅月供，每個月低至1800蚊咧就可以拎得一套上下2層嘅複式單位。咁佢呢度咧嘅複式單位咧係真複式嚟嘅，層高咧可以去到5.8米嘅呢個咁嘅區間嘅嚇。咁就係成個雙月灣嚟講咧，就唯一嘅一個複式嘅產品。咁如果大家係對呢種產品有興趣嘅情況咧，呢條視頻咧就一定要繼續睇落去啦。咁今日嘅呢個樓盤咧就叫做呢個卓越嘅御山海啦。卓越佢呢個樓發展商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如果經常喺福田蒲頭嘅朋友咧，都應該知道嗰邊咧有個好大嘅商超叫做卓越會嘅。咁同呢個發展商咧係同一個發展商，包括我自己住嘅屋苑喺大亞灣嗰邊屋苑都係叫做卓越嘅東部蔚藍海岸嘅。所以佢嘅產業咧非常之大，有自己嘅物業啦、自己嘅房地產啦、自己嘅商業啦、商圈啦。所以佢呢個即係佢。即係想同大家講咧，即係佢呢個發展商好大，而且佢係有保證嘅一個發展商，而且用翻咧都係自己嘅呢個物業去經營嘅。咁佢今日佢推出嚟嘅呢個咧係5號樓嘅，因為6號樓咧嗱，之前同我買過樓嘅朋友都應該知道6號樓咧已經係交付咗，已經係住喺嗰度望翻呢個咁靚嘅巨幕海景啦。咁今日咧就推翻呢個5號樓啦。咁5號樓其實同6號樓就係兩隔離，佢嘅景觀咧一樣咧都係咁靚仔嘅。嗱，咁就廢話唔多講，我哋一於上去嗰個示範單位影俾大家睇呢套房先，陣間見。嗱，咁我哋就到咗呢個實體嘅示範單位入邊咯。依家我哋見到嘅景咧，同埋呢個交付標準咧，都大致上大致不差嚇。依家見到嘅所有嘢，咁呢個咧就係70方嘅呢個複式單位啦。呢度有個戶型圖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咁呢度咧就係1樓，咁呢邊係2樓。咁呢個開間咧都係一樣做到4.6米嘅呢個超闊嘅開間嚟嚇。咁呢個咧就係佢即係呢個戶型圖，即係2樓呢段咧，大家見到可能會有少少奇怪。咁佢係運用咗呢個過渡位置咧，就俾多啲空間我哋用，所以佢上邊咧就會覺得更加嘅大少少啦。嗱 ，OK， 入嚟望一望。嗱，咁由入門開始咧，就已經見到係呢個巨幕嘅呢個海景啦，非常之靚嘅海景。咁都唔需要話去到2樓，突然間咧會更加震撼啊嗰個。咁嗱，呢啲都係交房標準有嘅門啊、智紋鎖啊，呢啲全部都係。咁再過翻嚟咧，嗱，我閂個門先嚇。嗱，咁呢邊入嚟嘅左手邊咧就係個廚房嘅位置啦。咁因為呢度海邊呢度咧都係唔通天然氣嘅。咁雖然係70年產權嘅住宅，但係咧佢依然係唔通天然氣，咁就只能用翻啲嗰啲電磁爐啊咁嚟煮食。咁講真，呢度咧有平海鎮同港島鎮兩個咁大嘅鎮咯，身邊好多嘢食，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呢個食嘢嘅問題。係啦，嗱，咁再過翻嚟咧，呢度係有個可以俾我哋做翻個置物架啊，擺下你哋鎖匙啊、錶啊呢啲咁嘅嘢都冇問題嘅。咁再過嚟咧就係廁所嘅位置啦。咁呢度做得最好咧就係有2個廁所啦，陣間再同大家分析，先望一望先。嗱，兩邊吉位都係有嘅。咁呢個咧都係到時候大家收樓嗰下咧就係依家咁嘅見到嘅所嘅件嘢一模一樣嘅，都係帶埋裝修嘅嚇。嗱，咁再轉翻嚟咧，咁因為到時交樓咧，呢啲嘢係冇嘅，咁就後期需要自己加裝，就可以按照呢種咁嘅 feel 去設計。嗱，可以做翻個櫃喺呢度收納，咁你就多咗好多嘅收納空間啦。4.6米嘅一個開間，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嗱，講真啦，喺度做翻個投影儀，然之後喺度睇下啲電影，睇下 YouTube， 哇！講真係幾爽下嗰種感覺，係咪先？嗱，咁再經典咧就係呢個露台嘅部分啦。呢個露台 total 計翻咧最少都有成15到20個方，好大好大，一樣都係4.6米嘅。嗱，假設好似按照呢種 size 咁樣設計嘅話，就喺呢度，哇，幾正啊！係咪好爽咧？嗱，咁再望一望呢個 view 先。嗱，呢個 view 都係
好開揚嘅。依家我哋喺嘅位置咧係8樓嘅呢個示範單位。嗱，雖然係8樓，但係望翻出去咧依然係好開揚。咁大部分嘅海景咧都盡收我哋嘅眼淚。嗱，咁呢一邊咧就係沙灘嘅位置嚟嘅。咁我哋6樓行過沙灘去咧，亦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到噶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嗱，咁我哋除咗講真，依家8樓咧，我哋再望翻左邊呢個位置，呢度咧係個內灣。如果係再高少少咧，前面呢個東海岸咧，我哋都可以見得到噶。譬如話大家買翻個20樓啦、22樓啦，咁都係3個海咧，我哋都可以全部望晒。係啦，咁我哋就再上去呢一 part 就搞掂咗啦。我哋再上去上邊睇一睇有咩唔同先。係啦，咁講真，呢個樓梯咧就係即係如果你係真係70幾、80嘅長者咧，我就唔建議買噶啦，因為行起身都係有啲辛苦。你好似我啲咁嘅後生仔咧，咁就冇問題嘅。嗱，呢間房一樣嘅，好大。咁呢個設計咧就係按照做翻咗呢啲日式嘅設計。咁講真啊，呢張床真係要瞓人嘅情況咧，4個人一齊並排瞓都絕對冇問題嘅。其實呢間房嘅即係呢個空間感係好大好大嘅。隔離嗰個細戶型咧，佢就係冇咗一半嘅，係啦，因為呢個係大戶型，一樣嘅價錢，咁我係肯定揀翻呢個咁嘅，即係比較細路比較大啲啲啦。呢套房產證面積70個方，但係咧使用率可以去到80幾個方，所以佢呢個使用率係比較高嘅。咁呢度做嗰個書台係啦，呢間房我哋欣賞完啦，咁我哋就睇翻第2間先。呢度最好咧就係2樓。亦都有個洗手間喎，咁就冇做翻呢個趟門，後期需要自己加翻去嘅。咁一樣啦，個位置都係好多，咁呢個都係交房標準嚟嘅，見到嘅嘢咧係一模一樣嘅。咁佢呢度有個好處咧，就係因為我見過有好多呢種嘅複式產品咧，佢1樓同2樓就得一個洗手間嘅。咁譬如話大家想上廁所啦，咁佢就要行到2樓呢個位置嚟。咁佢呢個最好最值得點讚咧，就係佢1樓同2樓都有一個洗手間，所以呢個就好方便。咁就嚟到咗我哋嘅主人房嘅位置啦。其實呢個位置咧，同我哋1樓下邊嗰個露台嘅位置咧係一 set 嘅，即係一齊嘅。咁我就變成咗呢個係2房嘅設計。你瞓喺床上邊望翻出去嘅海景，全面嘅落地玻璃，哇！呢個景真係好震撼嘅。係啦，佢雖然係低樓層啲，如果大家真係中意高樓層咧，就有高樓層嘅好處，就望翻都係一片茫茫嘅呢個大海啦。咁我哋嘅6號樓咧已經係交咗樓啦，咁依家賣緊係5號樓，即係靠近於中間呢個位置啦，所以佢呢個景觀咧會更加嘅正啲啲。係啦，1.8米嘅大床。好大，1.8乘2米嘅大床，咁依然咧有咁多吉位。假設夜晚我哋同太太、女朋友喺度坐落嚟傾下人生，飲杯咖啡、飲杯紅酒，其實真係好享受件事。再望翻呢個巨幕嘅海景，即係大家可以想像下嗰種 view 咧，真係好正嘅，係啦，特別係咧。即係一齊經歷咗咁多嘢啦，咁到咗呢度放鬆嘅時間、relax 嘅時間，咁2個人坐喺呢度，哇，傾下人生，享受下海景，再飲下咖啡，即係好有情調嗰種事情，真係可以做得好好啊！即係大家可以腦補下嗰種畫像，即係我自己諗住，即係同我太太以後都係過住咁嘅人生咧，我覺得我真係好開心嘅一種感覺嚇。再望翻呢個 view 呢個 view 真係正嘅。啱可能大家望得唔係幾清晰，依家咧就會更加嘅清晰啲啲。咁就下面咧就係別墅嚟㗎啦，咁就已經全部敷晒啦，賣晒㗎啦。咁對面嗰度咧1號樓都已經交咗樓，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新推出一段時間嘅呢個咁嘅5號樓嘅呢個位置。咁依家嘅售價咧亦都係非常之清晰嘅。咁我就揾咗個差唔多中間嘅樓層啦，咁總價咧就係48萬嘅。咁即係按照你樓層高咧，可能會貴啲啲；咁你樓層低咧就會都會低啲啲。咁最平嗰套咧係44萬度咧就可以拎低咁樣嘅海景啦。咁我就揀咗個中間差唔多中間嘅位置啦，總價咧48萬，
就可以有交易啦。咁48萬咧，我哋首期只需要俾6萬蚊，剩低嘅42萬，按照30年嚟月供嘅情況咧，一個月咧係1700幾，1800蚊都唔到嘅一個咁嘅區間，係啦，即係如果你係買高啲個樓層嘅價格咧會貴啲啲，咁到時候咧就以睇大家揀翻嗰個樓層嚟為準就 OK 啦。咁最重點咧唔係呢個價錢，最重點咧係呢度咧有呢個收租嘅，即係可以有收益嘅。一個月咧就係2500，咁按照1年嚟計嘅情況咧，一年咧就係3萬蚊嘅呢個保底收益，咁亦都係直接同呢個發展商合作嘅嗰個酒店方直簽嘅，即係我呢度咧講真都賣咗好多套呢種嘅複式，全部都係同呢個發展商合作嘅呢個酒店方去簽㗎啦，咁依然咁都係有業主已經係攞到咗錢㗎啦嚇，咁呢個係真實存在嘅一件事情啊，大家唔可以放心嘅。咁成個雙月灣嚟講咧，就得呢一度係有複式產品嘅，其他都冇嘅，都絕對冇。如果係新房再加埋複式咧，真係就得呢度。嗱，你諗下，房產證70幾個方可以做到2層，而且個空間感咧依然係咁大，所以我覺得呢個複式，如果有中意呢種複式單位咧，就一定咧要過嚟睇睇。咁你除咗每個月有錢收之外咧，一年仲俾翻30到40日嘅免費入住時間俾到我哋喎。咁所以我覺得呢度真係好適合一家大細過嚟放鬆。冇問題嘅嚇，嗱咁如果對呢套房有興趣嘅情況咧，視頻上方有2個二維碼，一個係 WeChat，一個係 WhatsApp，都可以聯繫到勁仔嘅。咁如果大家睇緊手機唔方便嘅情況咧，視頻下方咧都有個 link 嘅，直接點擊翻去咧就可以聯繫到我嘅 WhatsApp 㗎啦嚇。嗱咁如果有興趣，盡快聯繫我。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